大家好，我係徐光武同大家講講中四第12課入邊嘅 sine formula 嘅 proof。咁呢度咧書入邊咧有個 proof 喺度嘅，咁但係呢個 proof 上堂冇乜時間講啦，咁所以專登拍翻條片同你講翻條式係點樣嚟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睇條片，令到大家可以明白到 sine formula 呢一條式係點樣去嚟嘅。咁其實咧我唔會跟書呢一個 proof 嘅方法嘅，我會係用翻我自己嘅 proof 法啦。好啦，呢度我首先 proof 咗一邊先，咁我先 proof 呢個 B 同埋 C 點係相等先啦。咁呢一度，咁呢個情況下咧，其實你見得到咧 triangle ABC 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呢一度有齊晒啲邊啊、角啊，有齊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冇個高，咁我哋咧就去用翻我哋自己去叻翻個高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易搞好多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呢一度。我首先用咗呢隻 angle B 先啦，同埋呢隻 angle C 先。咁所以呢度啦，我哋首先咧用咗呢隻 angle B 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可以諗到就係呢個高同埋呢一個 C 嘅關係點樣咧？就係 sin 方sin 啦，因為呢個對邊除斜邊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度 sin B 就等於 H over C 啦，喺度位啦。咁調翻轉喎，第二邊，咁第二邊嘅話一樣啦，呢度。呢隻 angle C 同 H 同 B 嘅關係乜嘢？就係 sin 一樣，咁所以 sin C 就等於 H over B。咁喺呢個情況下啦，咁我哋將佢變咗 H 係 subject 啦。其實你留意到咧，就係呢兩條式咧，個 H 咧都係重複咗出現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令到佢 H 做主項，做 subject。咁所以呢度變咗做將個 C 抌過去啦，同埋個 B 抌過去乘。咁所以變咗 H 等於 C sin B 同埋 B sin C 啦。所以呢兩條式就相等啦。咁你相等完之後咧，咁可以出到呢一個樣啦，C sin B 等於 B sin C 啦。咁呢度我哋將佢歸類翻啦，我哋將呢個 C 同埋呢個 sin B 互相掉翻過去除，咁所以變咗 C over sin C 等於 B over sin B。咁可以出到咧就係呢個 sin formula 嘅其中2/3呢個部分啦。好，咁我哋點樣可以證埋呢個 A over sin A 係等於翻呢兩條式咧？咁一樣啦，我哋將呢一個 triangle figure 4呢個 triangle 咧，我將佢轉一轉個位先。我轉一轉個位之後咧，發現到啦，其實我哋將個 B 拉落去，拉條垂直線落去個 AC 呢個位咧，都係垂直噶嘛。咁我都係叻呢一個做 H 咁高啦。一樣啦，我用翻啲角啦，有呢隻 A 啊，或者係呢一隻 C 啊。咁其實個做法一樣嘅啫，我要將佢揾翻 H 同埋 A 嘅關係 ，H 同埋 C 嘅關係。咁所以就話 sin C 等於 H over A，sin A 等於 H over C。咁將呢個 C 同埋 A 咧，都係抌過去乘。乘完之後 H 做主項，咁所以呢兩條式咧其實係相等嘅。我相等完之後一樣啦，我哋將呢個 sin C 同埋 sin A 咧將佢調翻轉咁樣除落去啦，咁就 sin 將變咗 A over sin A 等於 C over sin C。啱啱講咗啦嘛，其實 sin C over sin C 其實等於 B over sin B。咁我哋將呢一個咧轉過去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就可以出到咧，其實佢嘅做法咧係。呢三條式咧都係一模一樣噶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叫做 sine formula 啦。咁所以記住啦，咁其實條式就係 A 同 sin A， 即係代表啲咩？即係代表呢一隻 angle A 要對住呢條邊啦，呢隻 angle C 對住呢條邊 C 啦，同埋呢個 angle B 對住呢個 B 呢條邊 B。咁其實你哋見到就對邊對角咁樣一個組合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就可以用到呢個 sine formula 噶啦。好，所以咧呢個 proof of sine formula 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